早晨，早晨，今日係我最後一日啦，所以好開心，一身輕晒。係。呢個係政府僱員證、車證同埋台證。哇！呢個台證你睇幾耐？嗰陣時幾靚仔，而家哇殘晒，殘晒。得㗎啦，榮耀啊！真係，呢個寶藏，呢個寶藏嚟。呢塊咧，哇！因為而家啲翻打唔夠，嗰個倍數唔夠勁啊，所以咧就要向翻打度加個放大鏡，先至可以睇到個翻打年幾大就咁老翻。所以呢個係黃宇安特登幫我度到嘅。仲有咧呢個 remote control 嘅 hand bar，呢啲要還翻俾黃宇安啦。咁啊，暫時係咁多嘢。我有位坐住。揾過。玩嘢。呢個冇錯。多謝你。特登即係度身訂做㗎。係，點解？點解你唔中意拍紀錄片咧？拍紀錄片係最自由嘅，最自由嘅，即係最可以自己發揮啦。開始係拍新聞即係響報館做新聞嘅攝影記者。咁所以即係每一次應付嘅嘢都要你個精神啊，你個狀態啊，反應啊都要好 fit 先得。紀錄片根本係不同階層係人嘅即係寫照咯。呢個咧就係喐啦，通常影下咧就攞個相機出嚟。冇電啊！衰咗。再一餐。我其實咧，我教做音樂老師嗰陣時咧，就做咗一個學期到，覺得好悶。嗰陣時我記得我翻學嘅時候要行一條大斜路先至到學校。咁我每朝早翻學嘅時候咧，啲小朋友咧拖住我隻手咧，拖咗起碼每邊咧都5、6個小朋友。因為佢哋最中意嘅老師咧就係音樂老師同埋體育老師。所以咧，直情拖住我隻手咁拖到翻入校門，先至肯翻課室。咁嗰種溫暖啊，嗰種開心，嗰種和諧，真係好舒服嘅。即係翻學放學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即係好溫暖。但係一做咗記者之後咧，啱相反。唔係撞車、跳樓、自殺謀殺、打劫銀行咁除咗本地嘅之外，仲有外地飄嚟嘅浮屍偷渡客真係原來呢個世界係咁多嘢。